大家好啊！咁我哋而家呢個短片呢，就會教大家點樣打一個叫 Skype 嘅免費網絡電話。咁其實呢，網絡電話可能有人聽過啊。Skype 係一個點對點嘅形式，透過 VoIP 嘅技術呢，咁就可以同遠方嘅親朋戚友、同事呢可以溝通㗎。咁其實呢，你應該如果你唔知咩叫 Skype 呢，你應該睇一睇 Skype 個網站先，就係 www.skype.com。咁其實咧，簡單一句，佢就係用呢個 VoIP 嘅技術，即係 Voice over Internet Protocol 嘅技術。咁透過 Internet 就可以咧實現到同固網電話一樣咁清晰嘅對話質素。咁即係一般人所講嘅軟電話。咁其實咧，點樣可以打到 VoIP 咧？其實你只係需要幾樣嘢嘅啫。咁第一樣嘢當然係呢個 software Skype 啦。咁唔使擔心，呢個係一個免費嘅軟件。咁之後咧，你仲要有咧一個叫做 VoIP 嘅機圍。VoIP 嘅機圍呢，佢就係坊間度揾到噶，咁佢就可以呢控制到你嘅固網電話，咁就可以喺屋企呢就已經可以接收到 Skype 噶啦。如果唔明嘅話，應該就會示範俾大家睇睇。咁如果你唔喺屋企嘅話呢，咁你有呢個 VoIP 機圍呢，都可以用手提電話呢，都可以接收到來自 Skype 嘅電話嘅。咁詳細點樣做呢？但係好，事不宜遲。咁點樣可以打到一個 Skype 嘅網絡免費電話呢？咁其實如果就咁用軟件嘅話呢，你可以開翻個軟件睇翻，咁隨時呢打俾你自己中意嘅用戶都得噶啦。咁而家呢，因為我哋要試啊嘛，咁我哋呢就會用翻佢一個叫做 Echo 嘅自我測試程式，即係而家你見到嗰個自我測試程式，咁你就可以測試下究竟你自己嗰個 Skype 呢嘅運作係咪正常嘅。咁因為我哋裝咗個 VoIP 機圍啦，咁我哋呢就可以用固網電話，即係我哋屋企電話。咁如果你有無線嘅話呢，就可以通屋走，攞住個無線電話呢，咁你隨時呢就可以打俾 Echo 噶啦。咁呢Echo 即係一個 texting service 啦。咁首先我就可以示範下點樣打一個電話，直接用屋企電話打俾遠方上嘅網嘅親友。咁其實呢，佢好簡單，佢有一個叫做呢00啊，見唔見到後面有個00啊？後面嗰00呢，就話俾大家聽呢，你可以呢自動呢去 set 佢一個叫做 set 咗個代碼。咁個代碼你就可以呢透過打00呢，就可以揾到呢個 Echo 呢個人噶啦。咁我哋呢裝咗個 VoIP 機嚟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揸住個電話，咁開咗佢啦。咁我開埋 speaker。咁我就嗰度你可以透過說明書咧知道呢，撳井，咁你就會呢自動切換為一個叫 VoIP 嘅制式。咁你跟住呢，就再跟手打00，跟住再撳井呢，你見到 Hello, welcome to Skype call testing service. 係啦。After the beep, please record a message of up to 10 seconds. Afterwards, your message 咁你就自動可以打到俾一個叫 Echo 嘅人啦。咁跟住我哋都係嗰個示範嘅錄音啦。錄完音之後呢，就可以話播翻到俾你聽，而你係聽到呢，就代表 Skype 係運作正常噶啦。Echo 嘅人啦。咁跟住我哋都係嗰個示範嘅錄音啦。錄完音之後呢，就可以話播翻到俾你聽，而你係聽到呢，就代表 Skype 係啦。係啦，佢嘅英文版話俾你聽到就冇問題噶啦。好，咁我收咗你先。好，咁收線之後呢，自動呢 Skype 都會幫你收埋線噶啦。咁我就已經完成咗點樣喺屋企電話打 Skype 嘅示範。大家好，我哋啱啱試完呢，用固網電話經過 Skype 打俾遠方嘅親朋戚友。咁呢，但係我哋未必喺屋企噶嘛。咁隨時隨地呢，我哋都可以用手提電話呢，可以打到俾 Skype 嘅。咁其實點做呢？其實你先有部手提電話先啦。咁我哋可以呢，將個手提電話呢打翻俾自己屋企嘅電話號碼。咁個 concept 就係將自己屋企電話號碼呢，佢就會將個通話轉去個 VoIP 機圍，咁打俾個用戶嘅。咁我打完，咁我而家打咗啦。咁同一時間呢，我哋固網電話又響啦。咁呢，經過一輪響完之後冇人接呢，咁我哋就可以呢聽到 BSN 之後輸入密碼，
輸入密碼之後呢，就撳升，撳完升之後呢，你就可以打個快速鍵。我哋啱啱之前講我 set 咗00嘅，咁00呢就再打升，你就會自動呢就撥咗俾呢個街市啦。係啦。咁我哋就聽到佢嗰個自我測試程式喺度講嘢啦。咁我哋錄咗音之後呢，如果聽到自己講嘢呢，就證明 Skype 呢個透過手提電話呢打 Skype 都係冇問題嘅。好，我哋已經成功聽到啦。咁好簡單嘅啫。咁其實呢，我哋已經可以用手提電話呢，透過電腦呢打俾遠方嘅親朋戚友。係啦。咁大家好，我哋啱啱呢就試完用手提電話打俾 Skype 嘅用戶啦。咁我哋而家呢就會試下點樣可以聽到來自網上面，即係來自你遠方嘅親朋戚友嘅電話呢。因為好簡單嘅啫。咁因為你有咗呢個 VoIP 機圍之後呢，咁你就唔需要再裝嗰啲耳塞啊、咪啊嗰啲噶啦。咁你自動呢就直接可以，如果 Skype 有來電嘅話呢，你嘅固網電話就會響。咁啊，固網電話響嘅時候，你就可以聽啦。咁我而家試試先，因為呢，其實 Skype 自己有個 function 嘅，你又係揾翻 Echo。Echo 呢係一個自我測試程式，你可以呢選擇呢撳即時傳送即時信息。咁彈咗個 dialog 出嚟呢，你就可以揀佢，可以直接打一個 function 叫 call me，CALLME。咁你打完之後拍 enter 之後呢，咁佢喺幾秒鐘之後佢就會自動打俾你噶啦。係，聽到自動打俾我啦。咁我哋就可以聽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固網電話呢，就接到 Skype 嘅電話噶啦。咁跟住當然可以繼續咁講啦。咁仍然都係一個錄音，就可以證明到你係嗰個通話係冇問題嘅。好，時間關係唔錄啦，睇埋先啦。仍然都係一個錄音，就可以證明到你係嗰個通話係冇問題嘅。好，咁我收線先，搞掂。好，咁個 Skype 就自動收埋線啦。咁我哋呢，跟住就跟手呢，就會再試埋點樣用手提電話呢去打 Skype 嘅。咁就係咁又嗰句啦。咁如果有 Skype 嘅電話嚟到啦，你就可以再試一次用 call me 嘅 function 啦，打喺個對話框框度打 call me， 打完 call me 之後呢，就拍 enter， 跟住佢幾秒鐘又會打嚟啦。咁我今次唔聽電話。咁唔聽電話之後呢，佢就會自動轉去，咁咧就會自動轉去我嘅手提電話度啦。咁因為經過之前嘅 setting 之後呢，佢就自動呢就會將個對話呢就轉去呢部手提電話度啦。我哋等等先啊。電話到啦。好，咁我電話到咗之後呢，咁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其實你就可以透過網上面有人打俾你呢，你都可以用手提電話可以接到嗰個 Skype 嘅來電，咁就當然唔需要任何 IDD 嘅費用啦。好，咁就係一個完整嘅示範啦。